同步心跳为香港占叫，港队喺东京奥运再有振奋人心嘅好消息。喺女子乒乓球团体赛入面，杜海琴、李浩晴同苏慧音击败德国，为香港增添一面铜牌，真系可喜可贺。呢日喺录影厂同大家一齐见证呢个历史时刻嘅，仲有李浩晴同苏慧音最亲密嘅家人，场面非常感动温馨。 先問下教練先啦，啱啱即係見證到呢個歷史時刻啦，自己都感動到喊啊，係咪啊？咁因為即係賽前咧，即係冇諗過佢哋打得咁好啦，因為呢場波絕對係下風波嚟嘅。呢幾位嘅球員咧，即係我即係由細見到佢大啦，咁所以即係冇諗過佢可以即係打到。 咁好嘅發揮咯，所以都真係感動嘅。即係感動嘅地方就係咧，佢嘅屋企人啊都喺曬度啦，係咪成個感覺到温暖啊？冇錯啊，即係亦都好難得啦，即係佢哋百忙之中抽時間上嚟啦，咁即係賽前即係佢哋都。 覺得睇呢場賽事咧好驚嘅，即係個心理負荷好大，因為即係贏咗就攞牌啦，就輸咗就一定好失落噶啦。咁但係佢哋都能夠上嚟一齊睇波，就真係好多謝佢哋嘅。係，即係港隊拎咗個咁好嘅成績啦，會唔會稍後都同埋佢哋一齊慶功咁樣參與？會啊，啱啱我都問佢話：你哋翻嚟，我哋要慶祝下啦。咁點樣慶祝啊？食飯咁樣。咁要等佢哋翻嚟先知啊。 另外喺女子空手道个人型项目，港队代表刘慕常晋身铜牌战，最终以总分26.94险胜获得26.52分嘅土耳其选手，为香港再添一面铜牌。担任评述员嘅香港空手道队教练李佩琪有份见证住刘慕常多年努力换翻嚟嘅成果。说话好想即系急不及待同阿 Grace 讲嘅咧。你好叻啊！系啊，我覺得你呢兩年嘅辛苦辛酸都係值得嘅。佢係唯一一個好努力嘅人。佢係唯一一個運動員咧。我安排嘅訓練時間係3個鐘，佢同我講佢要練4個鐘。咁我安排嘅好高強度嘅訓練，一個禮拜做1次，佢做3次。即係佢係會自己不停去 push 自己去做一啲佢覺得對佢有幫助嘅嘢。至於喺場地單車女子海林賽，港隊李慧思喺準決賽分組第5名過終點，未能晉級決賽而要轉戰名次賽。最後李慧思以總排名第8完成賽事。喺錄影廠見證賽事嘅李麗珊都坦言有啲可惜。 由最初首圈嘢失利啦，跟住經過呢一個嘅復活戰啦，跟住再經過呢日半準決賽啊，咁樣其實都一路都真係咧好唔容易係咪咧？去到其實做運動員冇一個話一定會係你一定係條條路都好平坦嘅，一定有高有低。咁我自己都係覺得。 最大嘅問題就係因為疫情佢冇乜比賽經驗，因為一落場就即刻爆咧係好難嘅，因為我哋都要時間去適應啦。咁我哋話羅芳凡甚至乎係用成個幾月去適應嘅。咁我覺得你俾啲時間佢咯，我相信佢咁好經驗嘅一個運動員咧，佢應該可以嚟緊嗰場比賽會發揮得到啦。